大家好，咁啊，簡師兄啊，嗱，好似好奇怪啊，其實呢，就今日呢錄片呢，就2026年2月2號啊，已經嚇，但係呢，其實呢段片呢，本身呢，我就其實係想2026年1月1號呢就播嘅，咁但係呢，其實都唔好話播啊，根本拍呢都冇時間拍嚇，即係事務比較繁忙啲啦嚇，咁所以咧就遲咗，不過咧都要同大家講，就祝大家新年進步一切順心啊！咁就嗱，其實咧都有啲人醒目噶啦佢就早即係已經一早咧就 send 咗個電郵，就想即係攞2026年嗰本個人版通勝咁其實咧我就未覆嘅，咁點解咧？因為我一路咧都係諗住拍咗呢段片咁先至去公開嘅即係公開等大家可以索取但係咧嗱 OK 嘅咁今日咧終於上呢條片啦，咁所以咧我係會回應嘅，我會回應咁啊往年一樣啦咁就個人版通勝咁就係發嗰個即係電郵啦，你哋即係寫話索取呢個人版通勝一份咁每個電郵地址咧就只可以攞一份咁就咁你發嗰個電郵咁，梗係 iPhone 風水 @gmail.com 啦咁咧就唔使錢嘅咁咧就但係咧你必須要就註明你嗰份你想攞嗰份究竟係西歷咩年份出世以往啲人咧就嚟攞就係叫攞，咁咧佢又唔講邊年即係以為佢即係神仙，我會知佢邊年咁咧我就唔係神仙，我都係普通人一個嘅啫咁所以咧就麻煩大家，如果你想攞而我覆嘅話咧，就俾足個資料，咁嘅資料亦都好簡單嘅啫，就發電郵寫索取個人版通勝即係你寫2026年啦，索取即係嗰個人版通勝，同埋你註明你個出生嗰個年份咁就用立春計我以立春換年嘅係啦，咁就每人限取一份係啦，嗱紅色3粒星，再3粒星係啦 OK。嗱咁其實咧就都即係斷斷續續咧都好似好耐冇拍片噶啦其實咁嗰個我記得去到最後咧就係拍嗰個姓名學係嘛，個姓名學咧好似講到差唔多唔知邊度咧停位咗咁嗰次咧就因為我唔知係出差定係病咗，咁跟住咧就冇即係泄咗道氣係咁男人你知泄一道氣爭啲噶啦咁就咁冇下文咁睇下幾時我完咗件事去啦即係我通常個人都有拖冇欠嘅咁但係咧嗱，我好多謝咧就有參與我課程嗰啲學員啦咁因為咧其實咧佢係陪伴我，可以咧等我整理好手頭上嘅資料即係濃縮咗佢，咁就成為一個課程咁即係因為每個禮拜要上咧，咁即係通常用 Zoom 去上啦。咁即係有時我都放飛機嘅，屋企有時有事啦，有時我可能病咗失聲啦，又或者我出差，我覺得嗰個錄影嘅環境做得唔係咁好嘅，咁我又可能停啦即係諸如此類各樣理由或者藉口啦，你話我咁但係咧就點都好，咁就中間有少少棘地咧。即係有啲斷隔2-3個禮拜都唔上堂咁樣，咁始終都係完到啲課程嘅。咁同埋呢，其實老實講，2024到去即係而家2026啦。咁呢2年呢，基本上呢都幾多產嘅。原來我都係very productive，OK 咁就嗱，首先呢，就係即係嗰個北派紫微斗數嗰度呢，就個活盤嗰 part 完咗咁完咗之後呢，咁我就應該就唔係搞八字，我記得即係如果回憶，因為我冇特登即係整翻條 timeline 出嚟咁其實應該之後咧就係搞玄空大卦嘅咁我嗰套玄空大卦咧就同坊間你喺香港見到嘅會有啲分別。咁其實亦都同廣西好流行嘅會有啲分別因為即係我係喺台灣學翻嚟嘅係啦。咁就係啦。咁一階二階咧，咁基本上都即係好多，例如啲賒字法裏邊啲嘢咧，其實都有講到即係例如你擇日點樣用賒字法啦，係嘛？咁呢個我諗坊間即係唔多嘅，冇乜人講嘅，甚至我都好似未聽過
咁就咁我都會有啲課程。咁所以咧，佢附帶咗即係喺個漁翁大褂2階嗰度咧，就會有一個3元擇日個高級班啊。咁就你可以作為銜接嗰個擇日速成班啊，或者點樣都好啦嚇。咁嗱，佢跟住咧，我就係應該開咗咧，就係個八字啊，定係正3元啊？好似正唔緊要啦，邊個先後冇乜所謂啊。咁八字咧又係啦，甩甩咳咳咧，就去到而家咧就係3階啦。咁應該咧就去到3階咧，基本上我都應該停噶啦啊，即係暫告一段落啊。因為其實即係以我平常知或者用嘅方法，應該都係3階裏邊教晒噶啦啊。咁再上嗰啲咧，可能係講啲經典啊、古書啊，講阿梁老師啲體系啊，點樣讀佢啲書啊，咁即係嗰啲唔係個個有興趣，咁只不過係我自己個人心願就想完咗佢啫嚇。因為即係梁老師對我啟發都好大嚇。咁就而家3階上到第6堂嚇，其實應該咧就差唔多完嘅，不過咧就唔知點解上3階嗰陣咧，我就硬係就每2個禮拜先上到1堂，咁變咗你就拖鬼住嚇，咁啊完唔到啊。咁啊，但係都多謝啲同學啦，有啲耐性去一齊行啦嚇，係啦。咁另外就個正宗江西3元地理，咁啊其實2階都完咗噶啦。咁裏邊咧有一啲技法，其實就都係要拜師先至學得嘅。咁我就都有部分透露咗出嚟啦嚇。咁但係唔緊要，就呢啲有緣者得知啊！我成日都話嚇。咁咧神奇地咧就係舊年6月啊，好似6月尾啊，2025年6月尾即係上半年臨尾嘅。咁咧我其實咧就做咗第3次網聚，即係做一個實體嘅。咁嗰個咧就不過咧就我冇公開去搞嘅啊，純粹咧就係即係講翻我點樣去操作個風水啊。咁當然佢裏邊牽涉到就係如何使用個漁翁大褂或者個正3元啊。咁裏邊亦都有已經講咗啲金鎖玉關啦，或者係同現代例如嗰啲色彩啊，我哋實際去操作個平面圖要點樣去為之叫做比較合適啊咁樣。咁其實即係比較實用啲嘅知識咧，其實都喺嗰度有嚇。咁但係因為咧嗰啲都會穿插咗一啲嗰啲 Zoom 嗰啲課程裏邊啲內容啊，咁所以咧就我冇公開嘅嗰樣嘢嚇。咁你見到，如果你有登到入我網站，見到登唔登入都應該都見到嘅，其實都嚇，即係有嗰 part 嘅。不過咧就不對外公開㗎啦，嗰個嚇。咁實地考察都係啦。咁今年唔係，sorry，舊年今年其實都有嘅嚇。舊年年尾12月聖誕節嗰個月咧，又係做咗一次實地考察嘅。咁嗰次實地考察咧就喺香港，係啦。咁直情係即係講即係你啲巒頭點樣處理啊？點樣去分析個巒頭啦？點樣去利用個巒頭啦？咁例如我要喺塊地皮做間屋嘅咁樣，咁喺實地上邊去測量咗之後，點樣去運作操作啊？咁其實咧就嗰個實地考察咧，其實基本上就都應該滿足到大部分學員嘅啊，係啦。咁就跟住咧就係啦，早排啦就開咗個陰本奇門嘅終生局1階。咁嗰度咧又係上緊嗱，呢班好啲呢班咧就冇斷過，暫時都即係 touch wood 咁希望都唔好斷應該暫時係 on track。我話12堂上晒1階咧就應該係完到嘅。OK 好嗱，咁咧就即係回顧咗即係2024、2025啦。咁其實即係2026年個展望係點樣咧？咁樣咁其實就咁個終生局完咗1階之後咧，應該就有2階咁我預計都係12堂左右嘅啫咁所以其實就係好快嘅。因為咧其實佢你學咧就學奇門咧就未必好難學，不過你要去精進咧，其實又係一個即係有會遇到啲難點嘅。即係其實同學八字一樣係有啲嘢係要時間嘅。就唔係話一拍就或者查表你就會做到因為即係嗰樣嘢，因為同個意識係有關咁嗰個意識係需要練嘅即係好似你練靈氣或者練氣功或者練其他啲嘢，咁其實係要練嘅。有啲嘢係術科嘅，就唔係話個知識你知與不知嗰個問題唔係嗰樣嘢咁就所以即係我諗。嗰個我所謂嗰個 foundation 咧，我會幫大家 build 得比較好啲啦。但係修練咧必須要自己處理咁亦都應該會咧就返大陸咁咧就去辦一個實地考察團
係啦。咁都係點講啊？應用翻正三元風水嘅原則啦，去考察以前有一啲例如祠堂啊，可能都會有陰宅嘅，有一啲比較出名嘅陰宅，有啲穴啊咁樣，咁即係都會去嘗試去籌辦啦，因為講咗好多年嘅都嚇，咁啊又係成日忙咧，就俾藉口自己。我自己係成日出差去大陸嘅嚇，咁啊去到好遠，舊年去埋寧夏，去其他啲地方嘅嚇，即係大西北啊。咁但係咧就都唔知點解嚇嗰啲，即係我另外一份唔係工作嚟嘅嚇，即係我失業咗好耐嘅就嚇，即係另外一個一啲活動啦嚇，OK 嚇，咁我需要周圍去嘅，其實都嚇。就係啦，即係去有啲即係大江南北啦，咁樣都嚇。咁但係咧，你話帶團風水，如果翻大陸睇咧，嚟緊今年即係2026年呢次應該第一次嘅啫。好，咁咧就跟住咧就應該會有正三元嘅三階啦。咁完咗個奇門之後咧，咁其實都有機會就開個大六壬神科一階嘅。咁因為奇門同六壬咧基本上都通嘅。即係佢好似睇落就唔係一樣嘢，其實咧佢裏邊好多嘢都係有互相穿插到嘅，咁所以咧就可以互穿嘅，其實基本上咁另外會應該 target 咧就搞第4次網聚啦，咁如無意外咧都係喺6月㗎啦，我估計咁如果年尾有時間咧趕得切咧，就會搞埋個北派紫微斗數5階。係啦，5階，咁個5階咧，基本上都係一啲叫例如指占即係紫微斗數占卜，又或者係另外一啲比較高級啲嘅飛宮技法咁就即係應該會喺個5階嗰度啦咁同埋可能配一啲其他啲術數啦，你嚟用喺個風水上面點樣用啦咁樣咁就都應該會有 cover 嘅OK， 好嗱，咁咧就2026咁希望咧就呢幾個目標有機會完到啦嗱，咁係啦，如果網聚就我內容又未定嘅，所以咧就究竟係公開定係門內就唔知，咁所以咧，但係即係我就叫做壓咗個位，做個 placeholder 壓咗個位，就2026年上半年咁樣啦咁待定內容亦都待定時間待定 OK 咁後邊仲有冇啊？哦係啦，咁呢啲啦，一般我都有做緊嘅嘢啦咁其實都非常忙碌咁就因應需求咧，有啲人咧其實就唔知點解好似想我做補習老師喎，做補習天王。咁就其實可能1對1或者其他嘅，咁就即係佢可能上1對1，有啲私人術數補習啦。即係佢又唔係學啲課程即係佢只不過咧可能佢喺個術數上有啲疑問，或者佢想訪問我嘅。喂，咁你訪問我都要俾錢㗎，大佬係咪先咁就係咯，咁我就即係當補習咁樣收你嘅啫咁所以咧，即係內容咧就可以因應個別嘅需求去大家商議設計咁就去，即係我又唔可以話度身訂造，因為我又唔想做一個培訓但係即係你例如學咗一啲術數，學咗好多年，遇到一啲問題咁當然我首先覺得咧，你應該尋求翻就向你學嗰位老師去解決先啦咁因為即係正常你跟嗰個人學，咁你問佢好正常。咁但係如果你覺得有啲情況要揾其他幫手嘅咁即係你都可以商議下嘅，大家就咁不過呢啲當然就即係我都唔係好熱衷去做，其實呢啲嘢都係因為大家嗰個背景可能學習個背景唔同咁其實所以我必定要傾得好清楚，我先至會去處理嘅。OK 好嗱，咁就應該好似冇咯喎，係嘛？係咁。我睇下先係啦，係咁上下啦，咁就非常好，14分鐘啫原來我講嘢越嚟越快添。嗱，咁記住啦，就係個人版通勝你可以去攞噶啦，咁但係請你跟足個 protocol 即係嗰個唔知叫乜嘢即係總之你跟我需要嘅嘢，就係你發電郵嚟我 iPhone 風水@gmail.com， 咁個 title 呢個 subject 呢個主題呢就寫即係索取2026年個人版通勝，咁咧你最好就注明你嘅出生年齡喺嗰個 subject 度如果唔係咧，你喺個即係 email 個 body 個內容個 content 嗰度咧，你都必須要注明你係即係西曆陽曆出生係個年份係乜嘢以立春計
以立春計嚇，即係呢啲即係應該都係 common sense 唔需要講啊呢啲嚇。咁你唔俾足資料咧，就唔好怪我唔俾啦，因為我冇辦法俾你啊，就係咁簡單。咁一個電郵地址咧，就只可以攞一份，係啦，你就唔好一封 email 一個 email address 就攞晒屋企30個人嘅嘢咁樣，咁我只係揀一個福利嘅啫，啊就咁樣啊 OK， 好，咁就再一次啦，恭祝大家新年進步啊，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好，拜拜。